呢個集體訴訟權咧喺香港係冇嘅，咁即係變咗你都係要一單一單去做啦咁樣。咁啊會唔會法庭選一啲代表嘅案件出嚟先處理咧？咁亦都有可能。咁所以但係而家咧，即係所有嘢都係未塵埃落定之前啦。咁我諗就唔使咁急，我哋可以睇定少少。有政府嘅人力物力去調查咧，當然好過市民去查好多啦嚇。即係你唔好叫佢做獨立委員會又好，調查委員會都好啦。咁佢一定都要交代咧，究竟喺呢單嘢入邊邊個即係需要負上大嘅責任啦。咁你有咗呢個報告之後，你先去決定咧，究竟你係去向邊一個追究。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法律小常識。咁我身邊咧就有楊雲峰律師啦。咁我咧就今日想同你講一件事啊。咁咧就因為第一咧就係我哋好多人留言俾我哋啦，我哋即係睇咗都會剔一剔咁樣，但係冇辦法每一個人去回答嘅，因為太多啦。咁變咗就有啲比較重要嘅嘢啦。咁我哋就會喺咁樣嘅方法，即係譬如法律小常識同大家傾。咁尤其是最近有啲比較緊要啲嘅咧，都係講翻咧宏福苑嘅事啦。咁有見到 Facebook 嗰度有個貼文啦，咁就話希望請翁靜晶律師出嚟咧，就用集體訴訟呢個方法咧，就去幫宏福苑嘅居民咧就攞個權益咁樣。咁第一咧就我真係退咗休㗎啦。咁雖然我喺律師會上邊嘅註冊咧仲喺度，咁但係都係應付翻我以前有啲未做完嘅案件啊，又或者係有啲真係比較即係親戚朋友啊嗰啲咁樣咧，即係有啲好細微嘅嘢揾我幫下手啊，咁我就幫佢做個見證啊，係咁多嘢嘅啫，我就唔會做啲好即係比較需要勞心勞力嘅案件咧，因為我自己甲狀腺有問題啦，我係唔可以太粗魯啊，危險人物2.0已經係我嘅極限㗎啦。咁好啦，咁跟住上邊咧就都有好多人留言啦，就話揾你問嘢啦咁樣。咁好啦，咁最緊要咧就要答咗佢哋。香港有冇集體訴訟權先？答咗呢個問題就係其實香港未有一個完善嘅集體訴訟制度嘅。香港有嘅咧係叫做代表訴訟 （representative action）。根據其實高等法院規例咧係可以做到，但係咧個要求好高嘅，係唔係咁多常見嘅喺香港啊？好啦，咁有咩分別咧？即係你去啲歐美國家咧，美國最多咧就係一啲集體訴訟嘅，就係譬如發生咗一啲事啊。或者有陣時信用卡咧，佢多收咗錢啊，又或者啲保險公司倒閉啊、銀行倒閉啊呢啲嘢啦，咁佢哋嗰啲苦主咧就可以全部咧就集合埋一齊，咁咧就用一個訴訟去統一進行嘅。咁到時賠咗出嚟嗰個判決係點樣咧？就大家就根據呢個判決咯。咁就有咩好處咧？就係話你淨係俾一份律師費，一個律師團隊就幫你成班人去做晒啦。咁你都幫咗咧，最緊要就係一啲冇錢揾律師嘅人啊。咁佢冇錢揾律師，佢嗰個叫做申索嗰個錢又咪大，係咪？佢個申索嘅錢都唔夠你揾律師啦，有啲可能真係幾百蚊美金咁樣。咁如果佢有呢個集體訴訟咧，佢就加咗入去個訴訟嘅團隊入邊咧，變成一員一個角色咁樣啦。咁到拉尾嘅時候，有咩嘢分你都有份分啦咁樣。咁但係香港咧就冇嘅。咁好似我哋嗰個法律改革委員會曾經提出想要做噶嘛？呢個報告書其實就由香港法律改革委員會喺2012年5月28號發表咗一個報告書嘅，佢建議香港咧可以考慮採納呢個集體訴訟機制，但係不過依家未係㗎都。而家2025年㗎啦，2012年咧就出咗呢一個報告，就係建議做嘅，但係咧就一路都冇做。咁如果你得閒咧，你有興趣咧，可以去呢個香港法律改革委員會咧睇佢好多嘅一啲叫做改革法律嘅報告啊。咁報告就做咗好多，做呢啲報告都係人力物力啊，要嘥好多錢，同埋嘥好多專業人士嘅時間，又或者係律師啊。咁但係好多報告咧，佢到拉尾做完咗之後咧，佢都係唔實施即係唔去實行嘅。咁又當時好似話有啲叫做纏擾法啦，嗰啲都已經出晒成個報告。以前未記得有狗仔隊纏擾你噶嘛，成日偷拍啊咁樣各樣嘢。咁嗰陣時就已經係諗住出纏擾法㗎啦。咁做晒啲報告，咁又跟住又成件事又冇咗啦。咁對於嗰啲嘥咗咁多精神心機嚟幫你去做呢個研究嘅人咧，其實都唔公平啊！即係市民就更加唔公平啦。你話呢個集體訴訟權已經係話一定要做啦。香港個社會係越嚟越發展，但係我哋嘅法律係唔跟住去發展嘅，即係停咗喺度嘅。咁佢頭先阿 Martin 都講咧，就話佢哋本來推行嘅時候咧，就話首先試行咧就係用呢個叫消費者權益去試行。譬如如果我哋有隻奶粉咁計啦，隻奶粉係有毒嘅，食壞咗人嘅，所有買奶粉嘅嗰啲消費者可以全部用呢個同一個集體訴訟咧
去告呢一個奶粉嘅生產商。咁有啲人譬如冇乜錢嘅，佢就可以入埋落呢個訴訟度，咁就一次過做。咁嗰陣時法律改革委員會就話，首先係用咗呢個消費者權益去行嘅。咁如果係成功嘅話咧，我哋就擴大啦。就譬如有啲好大嘅災難，好似今次你話宏福苑嗰啲咁樣，全部都係同一件事入邊發生嘅，情況係一樣嘅。咁如果有呢個集體訴訟咧，就一次過做晒佢。而家個情況唔係嘅喎，分開晒嚟做嘅喎。而家點㗎？依家咧，其實你最有機會，但係其實咧好難嘅做到，就係頭先講嗰個叫 representative action， 即係代表訴訟啊嘅一個申請啊。但係咧個要求好高，你要有證明到有共同利益，有共同嘅叫冤情啊 grievance 啊，同埋咧你嗰個法律同埋個事實咧，所有嘢都一樣喎。咁多單案都，咁所以變咗呢個要求其實好高。就算係可能一個譬如唔好講特別一單一個大災難嘅情況，可能每一個戶啊，每一個屋啊個單位嘅情況都唔同噶嘛，個商又唔同噶嘛，變咗嗰個事實咧未必單單一樣嘅。阿 Martin 講嗰個咧就係我哋嘅civil proceedings 啊，嗰啲係咪叫 white book 啊？係啊。入邊咧嘅即係我哋有本白書嘅，我哋入邊行內人叫做白書啊，白色嘅書 white book。咁佢係一個教你訴訟嘅嘢嘅，即係所有我哋嘅訴訟規則咧都入邊嘅。咁佢入邊咧有好多 order 嘅，即係命令嘅。咁咧就譬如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 order 15嘅第12條。咁即係第15項命令入邊嘅第12條入邊咧就有呢一個叫代表訴訟啦。係。咁呢個代表訴訟咧，你都會喺我哋嘅案例嗰度揾到一啲案例嘅。咁但係啲案例主要我睇過咧，都係一啲管理公司同埋啲業主告嚟告去嘅。咁大部分都係因為啲管理費收得唔公平啊，又或者有啲乜嘢呢一類型嘅嘢啦。咁所有人嘅所有嘅情況都係統一嘅。即係唔會話有多有少，有啲係傷啲，有啲又冇咁傷。咁但係如果你睇到而家呢一個係火災，咁佢啲冤情唔一定一樣嘅。有啲譬如佢就係淨係精神上嘅傷害，即係佢冇受傷嗰個身體，佢淨係去索償精神嘅啫。有啲咧佢就真係燒傷咗，有啲係家人冇咗，有啲係財物嘅傷害。咁所以佢唔係話全部個冤情都一模一樣噶嘛。係咪咁樣就統一唔到啦？係啊，因為咁樣變咗事實唔同啊嘛，咁啊變咗唔能夠用嗰種叫做香港嘅叫做代表訴訟嘅，頭先講嘅 order 15 12去處理啦。咁但係有陣時咧，法庭咧會做一啲叫做例子嘅，即係好似以前攞個居留權啊，記唔記得啊？嗰啲大陸嘅居留權咧，佢哋會揾一啲嘅案件出嚟咧，就係做一個叫做帶頭嘅一個訴訟。係。即係揾一單，譬如你話入邊有10單啦，咁佢揾一單，譬如佢係爭取居留權嘅，就揾呢一個嚟做試驗訴訟嘅，即係第一個，即係睇下佢判出嚟嘅法理啊，各樣嘢係點樣嘅。咁就唔會有一次過10幾20人咧去法庭嗰度入稟好似嘅嘢，令到法庭就好多嘢做啦咁樣。咁佢會做一個咧，就係做第一個，即係揾一個最有代表性嘅，咁就審咗呢單先。咁然後跟住落嚟咧，就再審其他嗰啲。係會咁樣做嘛？會，但係嗰啲都要審噶嘛，其他嗰啲。係都要審。只不過呢一單咧審完先，就作為參考啫嘛。佢通常呢啲咧就會審完先咧，佢就睇下有冇嘢上去終審嘅。即係譬如原審嗰時，譬如你話呢個居留權，譬如呢個細蚊仔佢喺大陸嗰度出世，佢嚟嘅時候超過咗幾多歲啦？咁攞咗佢呢個嚟做代表之後咧，佢判咗出嚟，人哋又再上訴啦。咁到最後終審嘅時候出咗嚟一個嘅判決，哦，原來呢一啲人佢係超過18歲係唔得嘅，或者得嘅咁樣，咁就用咗呢一個咧嚟分流咗，咁以後有咗呢個判詞啦，後邊嗰啲基本上咧佢都審，但係都係跟呢個行啦嘛。係。咁就唔會變咗咧，你審緊同一樣嘢，跟住10個法庭都開緊，10個原審法官諗嘅嘢都唔係一定一樣噶嘛。佢或者呢個係得，呢個唔得，咁就好亂啦。咁但係宏福苑呢度咧，而家係應該佢哋都係一個一個審噶咯喎。係啊，要根據現行嘅法律都要一個一個審嘅。咁其實我知道譬如幫到啲居民嘅，佢可以直接就去揾，如果有需要可以揾法律援助處啊。法律援助處出咗 announcement 話佢會特事特辦，同埋會盡快處理呢啲個申請個案啊嘛。講真咧，如果有咁多人咧，而佢哋個處境都係咁相近，而大家都唔係好有錢嘅話咧，全部都去揾法援去做嘅好處喺邊度咧？就係咧，法援佢會綜合晒所有嘅個案咧，佢統一咁去睇嘅，佢再去分流。譬如呢度5單，我去俾呢個律師樓做；嗰度10單，我俾嗰個律師樓做。佢嗰個做嗰個叫做管理咧，我覺得係好嘅。即係如果你係慳咗個使費咯。係啊。因為你咁多單集中埋一啲人做咧，咁嗰啲會熟啲啊嘛，會唔需要睇咁多資料重複啊嘛。因為你諗下嗰啲被告人咧都係差唔多噶嘛。咁如果你話一間律師樓佢做10單，咁你都全部知道晒嗰啲被告人係咩嘢，地址喺邊度啊？嗰啲公司查做晒啦嘛。
係嘛？甚至即係你告政府機構都好啦，你都係同一噶嘛。咁所以如果佢係處理得越多，其實單差唔多嘅，咁就變咗唔使咁勞民傷財。即係如果你係能夠去申請法援嘅咧，真係去申請法援咯，即係由佢去幫你分流去做。係法援啲律師都唔錯嘅。咁但係有啲人佢個資產過咗，咁點咧？資產過咗，佢有一個叫做 subsidiary scheme 嘅，即係除咗正常嘅一個叫做計劃之外咧，佢有一個叫做補充計劃。個補充計劃咧，佢可能會收你一啲錢先，但係無論點樣咧，你揾法援咧，你都可以去睇下佢嗰個補充計劃，佢收你幾錢先，你有權唔接受噶嘛都，所以其實冇蝕底嘅啦，佢啊。咁你平時你揾普通嘅律師，你去揾私家律師，你都係要俾錢㗎啦，即係更多嘅啫，只有。咁但係法援就可能，如果你嘅資產係超過㗎啦，咁你銀行好多錢嘅，咁佢會叫你俾一啲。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到最拉尾嘅時候，你得到個賠償金咧，咁亦都可以攞翻個律師費㗎嘛，係嘛？即係可以攞翻㗎嘛，得唔得？你喺官司度你贏咗，你係可以攞翻對方嘅律師費。不過雖然未攞足都好，都要攞大部分啦嚇。咁如果係法援幫你贏咗單案，法援可唔可以同對家攞律師費㗎？可以同對家攞律師費。然之後咧不過咧，你揾法援，法援都會喺你即係叫做爭取到嘅權益嘅錢裏邊咧，可能都會扣除啲法援會講咯，佢會扣除翻喺法援代表你期間使嘅律師費嘅。哦，即係話如果你係符合法援嘅，你唔使俾錢啦。咁但係你打完咗單官司之後，如果你攞到一個好大嘅數目，有啲可能要之前俾少少錢先。如果當唔使俾錢嗰啲咧，佢攞到嘅錢會唔會扣翻？佢收唔翻嗰啲律師費㗎？佢攞到嘅錢，佢會扣翻法援代表佢所使嘅費用先。咁當然啦，佢呢個過程佢亦都會向對方收翻律師費啊嘛。咁亦都會多咗啦嘛，變咗。咁就算扣咗，可能都仲個金額亦都好多啦，會可以。即係我明啦，即係你先，即係佢會，總之佢會同對家追翻。如果但係追唔足噶嘛，因為唔係話人哋對方你使100，你俾100噶嘛，可能追到70，咁仲爭咗30，咁你都要喺自己嗰度攞出嚟。明白咁，但係都公道咧，都公道嘅。咁尤其是法援嘅律師，佢我哋譬如做法援案件咧，個律師費我哋收少噶嘛，唔係收正常。因為成日即係會收到法援嘅電話，喂因為呢個佢會講好多嘢嘅，即係希望我哋會收平啲嘅，有陣時都，我哋都通常都同意嘅會嚇。係咯，因為譬如我哋收普通，即係啲律師收普通嘅街外客咧，佢哋收一個價錢啦。咁但係如果係法援嘅案件，佢有啲嘅準則噶嘛，咁亦都會嚟嗌下你平啲啦，係咪咁樣？唔係嗌嘅，係會商量咯嘛。商量平啲啦，咁所以就唔係收咁多嘅咯，即係收少啲。咁就所以就但係即係有心，寧願收少啲都肯去幫你嘅律師咧。我諗呢啲係好律師嚟嘅，咁真係有好多好人嘅。咁你即係我真係話去法援啦，即係好似譬如有啲人啦，咁佢哋就犯咗啲事啦，咁有好多都譬如係我哋都覺得幾值得同情嘅嗰啲，咁我哋就會話去揾當值律師啦，因為當值律師係好有心，做得好好嘅。咁佢哋同埋佢哋熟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每一日都喺法庭度處理差唔多嘅嘢嘅。咁你去揾一個當值律師嘅文員，可能佢嗰個經驗咧係唔會少得過一個新做嘅律師嘅喎。即係呢個嘢判幾多啊？嗰樣嘢判幾多啊？點樣去申請呢個叫做守行為啊？唔好告啊！佢哋係好有經驗。咁所以唔好話咧，政府派俾你免費嘅律師唔夠你自己俾錢嘅律師好，唔係咁樣。咁法律援助處亦都有好多好好嘅律師。你都係法援㗎係嘛？我都係法援 panel 嘅。係咯，咁變咗就好多人都好願意去做去幫咁樣咯。呢個集體訴訟權咧喺香港係冇嘅，咁即係變咗你都係要一單一單去做啦咁樣。咁啊會唔會法庭選一啲代表嘅案件出嚟先處理咧？咁亦都有可能。咁所以但係而家咧，即係所有嘢都係未塵埃落定之前啦。咁我諗就唔使咁急，我哋可以睇定少少。咁好似而家咧，政府有一個叫做獨立委員會嘛，係嘛？係啊，獨立委員會就揾咗陸啟康法官去做噶嘛，就要求佢9個月內就交報告。咁其實有政府嘅人力物力去調查咧，當然好過市民去查好多啦嚇。即係你唔好叫佢做獨立委員會又好，調查委員會都好啦。咁佢一定都要交代咧，究竟喺呢單嘢入邊邊個即係需要負上大嘅責任啦。譬如係咪嗰個消防供應商啊？係咪嗰個維修商啊？或者係立案法團啊？或者會唔會係管理公司啊？咁佢呢個報告入邊咧就會講俾你聽個大方向，甚至乎有比強啲嘅一啲嘅證據。咁佢呢啲嘅報告咧，佢嗰個證據價值係好高下嘅，因為佢做咗好多嘢去攞噶嘛。咁你有咗呢個報告之後，你先去決定咧，究竟你係去向邊一個追究嚇。咁或者有啲嘢喺入邊佢冇講嘅喎，或者佢講為原來政府部門都有啲疏忽嘅喎。咁嗰啲睇下佢有冇講啦。如果公道啲講埋，咁當然你亦都有個方向。但係如果佢譬如冇集中太多篇幅喺嗰度啊，咁亦都唔妨礙你同你律師商量之後，
你覺得會唔會有一啲部門係需要承擔翻一啲責任嘅？咁喺咪嗰度即係再考慮追討？咁呢啲係到時先至再決定咯，係嘛？係。咁啊都係話大家就唔使咁急啦，即係稍安毋躁啦。咁頭先都有提過咧，就話有個訴訟時效係咪？3年大家要注意，總之3年內咧你要入咗嗰個告票㗎啦嚇。咁如果你真係接近3年都入唔切咧，你一定要盡快處理。等於記住3年先啦，呢家大家。係啦，咁啊由嗰個意外發生嗰日開始計嘅。咁當然如果嗰個獨立委員會佢嗰個報告又好遲先出，咁你又驚住啲時效會過啊，差唔多時間咧。咁如果你有律師代表你嘅話咧，就會做各樣嘅方法去延遲啦，即係延期啦。出定一個告票先啦。係啦，或者係出定一個告票保護你嘅告票啦。咁但係嗰個保護告票你嗰啲對象咧，你未必知道晒齊啊嘛，係嘛？咁呢個亦都可能即係或者係要同法庭攞個特別延期，但係呢啲你全部唔使擔心，你只要有律師代表你嘅話咧，就全部都搞掂嘅。最後一句都係啦，能夠攞法援嘅攞法援，頭先講咗個原因啦，統一處理點都係好過你散晒咁去做，啱唔啱啊？啱。好，咁如果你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咧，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